Hello，今日同大家分享呢個湯圓又好食，就真係快靚正啊！準備啲糯米粉，咩牌子都唔緊要，同埋水。以往嘅做法就係俾啲凍水同啲粉先搓勻勻，然之後攞塊薄薄去煮熟佢，再翻嚟呢度繼續搓。怕麻煩嘅朋友聽到呢一度都已經係唔想整噶啦。而家我哋唔使咁樣做，直接攞啲水去煲，水係粉嘅0.85，唔使煲到去滾喎。你見到好多細泡仔咁就得噶啦。溫度大概係70至75度，直接倒落啲粉度，慢慢倒，慢慢攪住佢。等佢黐多啲粉冇咁辣，就可以用手去搓啦。搓到佢黐埋一嚿就得噶啦。再搓多少少，搓得越多就越彈牙。如果整得好多，要記得一定係要用身體嘅力去搓喎，就唔好用手腕嗰啲力去搓。如果唔係，好容易會有腕管綜合症噶。OK 就係幾有彈性，搓好咗一定要用保鮮紙嚟包住佢喎。如果唔係，佢好容易會乾啊。今日咧就俾啲顏色佢啊，稍微整色整水，用啲芒果粉、抹茶粉同埋紅谷粉。分開4嚿，亦都係要快啲冚返住佢，俾少少粉先，因為你唔知道啲顏色係咪你自己中意嗰啲顏色，你覺得唔夠啦，先至慢慢再加，真係好香啲芒果味啊！要切幾大就根據你自己中意食，佢大啲或者係細啲，其實都唔緊要，你自己食嘅啫嘛。呢個時候最好就親子活動啦。整多啲顏色唔同，啲細路仔猜得開心啲㗎。呢個盤咧一定要俾啲糯米粉喎，如果唔係佢哋好容易黐埋一嚿咁，耐唔中就搖下佢。整好咗你未食住咧就可以鋪平去，擠喺雪藏度。幾時想食先至煮，唔使解凍㗎喎，水滾擠落去。浮上嚟仲未得住㗎喎，俾佢滾多6至8分鐘。而家就去整個糖水啦，真係簡單到不得了。準備一份即溶奶茶，你飲開咩牌子就用乜嘢咯。呢一款咧就喺 Costco 買嘅，我用200ml水，水滾沖落去攪勻勻就 OK 㗎啦。OK 啦，加埋啲奶茶落去，完美。但係食唔晒咧就擠喺雪櫃度，都唔好超過1日。最好咧就湯圓同埋啲水另外擠。啲湯圓你俾少少糖落去就唔會黐埋一齊㗎啦。要食嗰陣時候就整翻熱佢，又唔使煲糖水喎，咁亦都唔使話炒香啲糖嚟煲嗰啲糖水，係咪真係好簡單呢？祝大家圓圓滿滿！